喵。今日唔知會唔會有好嘅事發生嘅喵。喵喵喵！係明明啊！簽個名啊！簽個名啊！幫我寫下名啊！幫我簽個名啊！唔該。喵！我絕對唔會俾人先過我數碼紙攞到明明嘅簽名嘅喵！我爸爸要拍。唔該，幫我簽個名啊！好啊，冇問題。係秋田喵！原來發惡夢啊，係好可怕嘅惡夢啊喵！呢個就係兔田明嘅喵。我都有一隻兔耳仔啊喵！哇！好耐冇食過咁似樣嘅早餐啦。簡直係耐冇食早。你哋聽我講啊喵！呀，報紙你都嚟咗啊喵！有藍燈時嘅地方就我嘅啦喵。係咧，你講咩俾我聽啊喵？呢個係秘密啊喵！數碼子，你想搶兔田嘅兔耳仔啊？你唔好咁大聲啦，我爸爸要拍啊！芝麻搶人哋啲嘢係唔啱噶，數碼子。即係強盜啫喵！唔好咁啦，你哋唔好講到搶聲咁難聽啊喵！我只係諗住問佢借嚟用下啫嘛喵。但係你諗住搶兔田對兔耳仔翻嚟做咩啊？係咁嘅，我有咗兔耳仔之後，就會唱翻首巨星兔田明嘅名曲㗎啦喵！真係開心啊喵！我好明白你嘅心情啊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幫你做壞事㗎。我會幫你。對手既然係兔田，咁真係冇罪啦喵！報紙即係報紙啊喵！安仔晴仔，你哋要接受地獄嘅酷刑啊喵！接招啦喵！大哥，數碼子，你係咪人嚟㗎？咁難得隻似咗呢個早餐食，你唔加飯唔係啊？點解咁㗎？數碼子姐姐打算搶一對兔耳仔，真係嘅喵！呢啲咁壞嘅嘢，應該由我哋黑色加碼軍團嚟做先至啱㗎嘛，係咪啊？嚟，我哋幾個就係邪惡嘅組織咧。好啦，就咁決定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一定要組個數碼卡拉搶對兔耳仔，係得未？好啊！你哋做咩驚到咁誇張啊喵？有古怪喎喵！我邊度有怪喎？我哋冇諗過去搶拉比安嗰隻兔耳仔㗎。兔耳仔，我明白啦，原來你哋都想搶兔耳仔啊咧喵！咁開門見山啦，搶兔耳仔嘅工作就交俾我哋做啦，就交俾你哋啦喵！哎呀，你講真㗎？既然你咁講，大家就好做好多啦。咁我哋幾個失圍先啦喎。再見啦，拜拜啦喵！真係咁啊喵，可以慳翻好多功夫。等佢哋搶到兔耳仔嘅時候，我先至出手搶啦喵！果然係出手高招啊吓！數碼子嚟個奸計天才啊喵！原來你借極我嘅喵！我都知我好唔啱噶啦喵！睇嚟拉比安好快就會出嚟啦喵！咁不如就由我出手先啦。咁樣嘅兔耳仔，由新手敏捷嘅我阿空出手，喳一聲就可以搶到咧。喵！佢嚟啦！好咧，哇！冇兔耳仔嘅。其實早就應該預咗會係咁噶啦，阿空少佐，你仲未夠道行啊！等我嚟示範下俾你睇啊！真係咁㗎？哎呀，救命啊！救我啊！哎呀，我浸親啊！救我啊！救命啊！乜嘢咁污糟嘅？雖然係乾淨過坑渠水少少。大件事啦，有人浸親啊，要叫拯救隊救佢啊！快啲打電話！正義嘅朋友啊，美麗嘅女神啊，拉比安老師，快啲救我啊！你咁樣叫我喎，好咧，既然浸親嘅人都有強盜，我嚟咗啦！拉比安，嚟啦，已經冇事啦。多謝你，拉比安。我好完美啊！哇，快啲嚟救我啊，拉比安啊！快啲嚟救我！救命啊！
會搞到我成身都污糟晒㗎喎，梗係唔好幫佢啦。救命啊！清澈同學，喂，係咪拯救隊啊？咁㗎，有個男仔喺條河度浸親，要人救啊！地點係？我已經自己上翻岸啦。係咁就最好啦。千祈咪唞氣啊，喵！激氣，阿空少佐同阿海中將都係咁冇用嘅，始終都係由我嚟出馬先至得啊！錯過啦，公主，我而家行動啦！哦，真係好靚啊！點解有對咁靚嘅兔耳仔㗎？咁嘅耳仔最襯啲美麗少女㗎咯！哎呀，你咁讚人嘅？但係呢對耳仔嘅線條似乎有啲美中不足咁噃。啊，係咩？因為咁，我介紹你轉用第二種商品啦，就係佢啦，係喺大草原最有口碑嘅獅子耳仔，仲梳埋頭髮嘅，戴嘅時候好簡單嘅啫，一粒就掂㗎啦。仲有透氣功能，幫你散晒啲頭汗㗎。而家買嘅話，仲有折扣俾你嘅小姐。哇，真係好有型喎！小姐，不如你去試下咧，手快有手慢冇㗎。但係睇落又唔係咁趣致啫喎。哦，咁又係喎。咁你可以試下呢一款啦，係可愛指數極高嘅腮鼠耳仔。如果仲唔啱嘅，仲有呢款大象耳仔，仲有非洲味道嘅河馬耳仔嘅。而家買嘅話咧，可以分36期俾錢嘅噃。至於分期手續費，就係我嚟俾得㗎啦，小姐。係咁啊，件件都咁靚，真係好難揀喎。係啊，但係我就覺得都係兔耳仔襯拉比安同學你多啲啫。清澈同學，咁啊，既然清澈同學咁講，我唔買啦。行咯。好啊。俾你對兔耳仔我。吓？你想要我對兔耳仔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唔會將我對耳仔俾任何人噶，好對唔住啊。不過咁樣啦，攞去啊！如果唔嫌棄嘅，攞去食啊！仲有一嚿牛油鬆㗎。呢啲咪芳芳加香滑牛油，好有外國風情啊！呢班人真係好冇用啊！喵，數碼只連揀人做嘢喵，真係跌眼鏡啊喵！都係我自己太傻啫喵，點會揾啲三個蠢材搭一個熊貓唔似熊貓嘅傻妹做嘢咁喵？等我自己嚟啦喵！吓？咩話？數碼只你想學做美容師？冇錯啊喵！其實我已經改過噶啦喵！我覺得真係咁樣懶嘅，將來老咗就會冇錢養老，咁就真係陰公啦喵！既然我嚟修行嘅目標就係要做一個出色嘅公主，最好就係喺度學下詩，學翻一門手藝嘅啦喵！哇，好叻女喎，數碼子！原來數碼子嚟揾我哋，係想喺我哋度學做美容師。日要同爸爸 B 講下，等數碼子喺度做學徒啦。你要加油啊，數碼子，我一定支持你噶！既然係咁，我有個請求啊，喵，係咩啊？即管講啦！係咁嘅，我係個新人，想搵人借把頭髮俾我試下剪啊喵，所以希望托田你好人啲，借把頭髮俾我剪啊喵。但係其實我係因為啊，我都知你就係話唔得嘅啦喵，即係話我嘅將來會一片黑暗啦喵。阿光唔好拒絕佢啦，數碼子好可憐噶。我明白啦，你真係好喵！我把頭髮唔俾得你剪，只可以縮啫。我明嘅啦喵。點解我鼻仔會有種寒寒嘅感覺嘅？心理作用啫喵。嚟啦，呢位小姐，唔該你望住前面啦喵。我就叫咗點啦！估唔到搞錯咗添啊喵！你想做乜嘢啊？喵！點解你唔肯合作咁喵？應該乖乖地俾對耳仔我啊嘛喵！咁快又肚餓嘅喵，放飽唔飽都得好耐咋？你睇下係兔耳仔啊喵！係機會啊！發生咩事啊喵？喵喵！點解咁嘅喵？嗰對係我訓練嗰陣用嘅超重兔耳仔嚟咋？超重兔耳仔，
問你啲咩咁喵？數碼卡拉啊，套耳仔已經到手啦！如果想要嘅話，就拎100萬億小恩嚟交換啦！算啦，我唔要套耳仔啦，喵！咪住先啊，用1個月米糧同醬油面試交換啦！半個月啦，咁啊3日啦！唔係啊嘛，又係失敗收場。又要捱過啦，喵！因為我數碼子已經有一對好可愛嘅貓耳仔啦，喵！我都有啊，喵！跟住俾係得得啲啲精靈樂園。